粗水蠔，粗水蠔都係鯉魚啊！你叫乜嘢魚啊？啊，仔仔，叫乜嘢魚啊？頭先交俾你。生魚。錦鯉。錦鯉係啊。錦鯉知唔知啊？啊？知啊。叫錦鯉啊，係嘛？錦鯉。係啦。錦鯉係買俾人食嘅，係欣賞嘅，就俾你睇嘅，因為太靚啦。呢個魚啊，唔可以俾人食咗嘛？係唔可以俾人食嘅，可以食到，可以食，但係咧唔俾人食嘅，呢個係俾人觀賞嘅。係咪幾靚啊？呢個魚啊，係靚過街市嘅魚。